首付3萬蚊，仲送全屋嘅30件家私家電，你冇聽錯喎！今期同大家推薦嘅呢個中山高性價比嘅精裝房啦，項目係位於中山火炬開發區嘅核心位置啦，正係深中融合嘅前沿地帶啦。無論係中山路嘅延長線啦，定係 BRT 嘅快速公交啦，定係將來會通過嚟嘅呢個廣州地鐵嘅18號線啦，仲有高鐵站。咁中山港嘅客運碼頭響度，往返我哋嘅香港、深圳、廣州都係話咁易噶啦。立體嘅交通網絡就係指呢種啦，分鐘就可以到達灣區各個城市啦。週末北上旅遊嘅話都夠晒方便效率啦。咁周邊嘅配套咧更加係一流噶啦，星河 Coco City 啦、富一城啦呢啲嘅大型商圈咧就喺附近啦。行街睇戲食飯咩都有，華佗山公園啦等等嘅5大公園環抱啦。平時行下公園嘆下都好寫意噶。咁醫療嘅話有我哋火炬嘅人民醫院3級嘅呢個醫院支撐住啦。咁生活咧真係樣樣都齊晒噶啦，真係冇得彈啦。重點嚟睇下呢個 B3 戶型啦，建築面積咧係87.82平方米嘅3房2廳2衛，實用性咧滿晒分啦。一入門咧就可以見到一個開放式嘅客餐廳啦，南北對流嘅設計，通風採光咧都係超一流嘅。咁客廳直出嘅陽台咧，暫時咧都有排山擋住噶啦。咁但係咧呢度咧將來係直接望遠景嘅，好舒服啦。成個嘅客餐廳嘅空間感咧十足噶啦，擺張大嘅圓台啦、梳化啦，仲有好多剩添啦，適合我哋嘅香港朋友北上做退休嘅第2個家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右轉就係我哋嘅廚房啦，呢個 L 型嘅廚房空間都唔細個喎，2-3個人一齊煮飯咧都唔會逼傑。再行入去咧就係公共衛生間啦，位置咧都係響2個房間中嘅細房中位啦，都係比較方便2個房間嘅人使用噶啦。咁跟住咧就係第1間嘅客房啦，呢間嘅房咧可以做書房或者客房啦，空間利用咧都係比較好嘅。咁再睇下呢間主人房啦，呢個嘅主人房咧嘅空間咧夠晒大啦，但係獨立嘅主人衛生間啦，隱私性咧都係比較好噶啦，住得好舒服噶啦。咁最後嘅呢個第2個細房咧，呢間房咧就係同主人房咧並住喺隔離牆噶啦。如果想要做大啲嘅話，就可以將呢埲牆打通佢，變成一個主人房嘅衣帽間或者書房啦，靈活性就會比較高啦。咁而家最正嘅咧就係發展商仲送全屋嘅30套嘅家私家電啦，真正嘅拎包入住啦，首付先3到4萬，總價80幾萬就可以搞掂啦。咁抵嘅一個精裝房新房啦，香港朋友想知道更加多嘅詳情，或者留言俾我哋，或者私信我哋嚟一齊嚟傾下。